我今日炒個酸辣炒薯仔絲，薯仔2隻，有啲人會叫做土豆，有2粒蒜頭同埋一啲薑，1湯匙嘅花椒，用適量嘅米醋，2隻指天椒，仲有一啲葱。薑切絲，蒜頭切片，呢個葱尾嘅部分我哋遲啲先落。切完個薯仔，用水浸住佢，加2湯匙嘅白醋，浸佢5分鐘。咁我哋沖洗幾次，將薯仔嗰啲澱粉質洗走。咁燒熱咗個鑊咧，就落啲油啦，跟住我哋轉細火，俾個花椒落去爆一爆。咁爆到呢個花椒有香味嘅時候咧，我哋撈翻出呢啲花椒。跟住落蒜片、薑片、薑絲同埋呢個葱把，咁炒到啲薯仔熟咧，我哋加適量嘅白醋、適量嘅糖、加埋我哋嘅葱啦，適量嘅鹽啦，如果食得辣嘅可以加啲辣椒油，咁我加少量嘅麻油落去，咁兜勻佢就可以上碟。